斤4兩，斤就30零蚊啦，當係。好抵食啊！呢條係幾錢啊？呢條哇，呢條，哎呦， 5蚊一條嘅，呢條58啊？呢個都48蚊斤喎，咁大隻啊！好抵食㗎。上到嚟基本你見到咧，葵家啊、大佑啊咁附近啲街坊啊過嚟呢一邊食咯，仲有啲自帶啲洋酒嗰啲。嚿水咧，嗰種口感好爭好遠，即係師傅係處理得係有一套系統喺度咁樣。好啦，痛風餐啦今日。呢盤咧就係雜錦炒海鮮，呢個好嘢味嘅一種炒嘅一種做法。點解我食唔到嚿糕嘅？呢家食係啱啊，佢啱過完冬啊。都幾飽滿喎！我哋啱稱斤4兩，鯇魚嘅價格可能唔係一定條條都斤4，早啲嚟係斤4，可能遲啲嚟係斤2。嗱，其實佢花斑嗰啲肉咧，佢唔係好實淨嘅啫，但係嗰啲魚肉嘅香味咧係唔錯嘅。啲大牙上下嗰啲大牙係黐住嘅，同你講嗰啲魚肉啊，輕輕有啲膠質啊。打包，講真啦，做緊特價嗰啲嘢咧都唔差，我話俾你聽。但係如果你2、3個人嚟食咩咧，一定要食嗰隻膏蟹。我哋今晚咧就係專門奔住嗰啲